嗰啲寵物中意踎嗰啲地方咧，你就攞嚟噴啊。臭丸都係樟木油攞嚟整個，樟木油整㗎臭丸。以前我哋阿嫲阿爺嗰代人嗰啲嫁妝啊，阿媽嗰代嗰啲嫁妝咧，佢咪放臭丸嘅。我就唔信你哋而家個衣櫃放臭丸，包括我個衣櫃我而家冇放臭丸。以前嗰啲人咧，佢就中意放嗰種㗎，嗰種都係樟木油、樟樹葉整個，知唔知啊？嗰隻係以前阿爺阿嫲嗰代人嗰啲貴格嘢，嗰啲實木嘢。如果你唔放臭丸咧，佢就會有嗰啲壓木虱專咬木嗰種。臭丸佢都係樟葉嚟整㗎，樟樹葉，知道嗎？樟樹葉，你問下嗰啲羅定人，你就知道啦。以前我哋家家戶戶都有樟樹同埋嗰個桂枝，桂枝喺羅定有好多㗎，桂油，知嘛？嗰隻咧佢整喺手機嗰度又乜嘢喎？又係啪啪聲嘅喎，知唔知道？桂枝同埋桂油，虱啊！中意養寵物嗰啲啊，虱啊，係樟樹，你點得來個樟樹果啊？嗰個樟腦丸就係用樟樹葉整㗎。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，屋企好窮㗎，就係睇到嗰個公社嗰度咧，佢係專門蒸樟木油㗎嘛。啊，樹葉就放一邊，枝頭又放一邊。執佢有冇用㗎？桂枝、樟樹葉佢係整樟腦丸，好多都係整樟腦丸個。你有冇發覺啊？你將佢稀釋，你噴你嗰啲屋頭屋角。我試過一針啊，打爛咗一針。我曾經試過俾我個兒胎整爛咗一針，我全部攞嚟拖地，啊！你好耐啊，好多日你屋企一陣樟木油味，蚊滋你都少過，係啊，蚊滋佢都少過。你同事講我幾時去擺檔，佢來探望我啊？啊，堅定流啊！佢要蒸出來㗎，佢係幾十年嘅老樟樹蒸出來㗎，佢嫩嗰啲樹佢蒸唔到油出來，全部都幾十年嘅樟樹㗎。嫩個蒸唔到咁多㗎，嗱，你可以睇得到嘅喎，嗱，佢咁樣可以睇到，你收到咧，佢有一包紅花嚇，你紅花咧你可以懟落去，啊，懟落去啊，懟落去一齊浸，時間越長越好用㗎。我13號啊，阿公子哥，你叫你同事13號啊，我去嗰度咩啊？去福和啊！啊，13號我肯定去福和㗎，唔使講，因為早收工，我9點鐘咧我就收工㗎啦。嗰啲369好閪早來㗎，我今朝早我先擺到8點零鐘我收工啊，我話返嚟直播咯。你又來，你係邊度人？你都唔同我講，你又來你啊？你係邊度人先？係福和咧，我就喺福和市場9點鐘369來㗎，好衰個，想擺晏啲都唔得。我線下我就係賣乜嘢咧？食嘅係有，用嘅係有。我除咗我自己唔賣，我屋企嗰隻增城佬我都想賣，真個。咪上唔好，真係唔好，曬到媽都唔認得。啊，勝哥哥係咪啊？嗱，呢個樟木油咧，你哋收到嚇，收到咧你就俾屋企嗰啲老人家試試先，俾佢擠呢度先，擠呢度啊！啊，你自己聞一聞，擠一擠，聞一聞係咪我哋以前細個個味道啊？你應該冇用過樟木油係咪？我隔離冇可能，我隔離你唔好喺度吹水啦。你去我屋企啊，你可以啊，隨時過來啊。你係我咁近，你就過來啊，隨時過來啊。
你肯定係廣西嘅肥記，你冇可能話樟木油未用過個。隔離市、東莞、惠州。係過來清遠啊！清遠你哋呢啲都有用過，係啊，清遠你哋都有呢啲咁嘅用過，冇可能你咪。